各位午安。咁咧就首先好多謝頭先黃醫生咧同我哋分享咗好多好有用嘅資訊，關於智障人士啦，同埋佢哋同精神科嘅一啲嘅疾病同埋一啲嘅藥物嘅應用上面嘅知識喎。咁我估咧其實以我哋接觸智障人士嘅經驗嚟講咧，其實好多時佢哋都係因為各種唔同嘅原因咧，其實係服食緊好多唔同類型嘅藥物嘅。所以我估大家一定咧都有好多相關嘅問題咧，其實一定會想問阿黃醫生。咁啊提一提大家，把握今日呢個機會咧，陣間問多幾個問題啦喎。OK。好啦，咁咧就嗱都知道今日大家嚟嘅咧都係一啲我估係智障人士身邊嘅家人啦，又或者係喺工作上面會同佢哋有好多接觸，或者甚至係負責照顧佢哋一啲嘅人士嚟嘅，大家都係好關心佢哋嘅，係咪？咁嗱，我希望今日咧，其實我有呢個咁難得嘅機會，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關於佢哋嘅一啲嘅問題行為嘅處理。咁咧就花大家少少嘅時間，咁咧或者提一提大家咧幾樣。當你哋去處理佢哋嘅問題行為嘅時候咧，或者可以值得留意嘅地方啦。咁啊咩係行為問題，或者係行為問題當中包括啲咩咧？其實頭先阿黃醫生因為咧都同我哋講過唔少啦，咁所以咧我哋都唔需要再重複聽，咁我哋就可以留翻多啲時間講其他嘢。咁嗱呢一度想提一提大家。其實咧好多時候我哋面對住智障人士，佢哋有出現一啲行為問題嘅時候，好多時候咧我哋見到呢啲情況，我哋嘅注意力咧會俾佢哋嘅嗰一個行為問題咧扯晒落去，我哋集中火力咧就淨係會諗佢出現呢個咁麻煩嘅行為，或者咁拗教嘅行為點算咧？點樣可以整走呢個行為咧？點樣可以令到佢唔再出現呢個行為咧？好多時候會令到我哋嘅感覺咧就係覺得，總之我哋就係要處理咗呢個行為，令到佢唔再出現先啦。咁而好多時候我哋要諗多啲咧，就係如果我哋真係為咗呢一啲嘅智障人士着想嘅話啦，其實我哋係處理佢哋嘅行為問題嘅與此同時咧，我哋要記得我哋最終嘅目標其實係乜嘢嘢，係嘛？其實我哋最終嘅目標咧係希望佢哋能夠透過減低呢一啲嘅問題行為，而學習更多更合適或者更加好嘅行為，係從而令到佢哋嘅生活咧係得到改善，佢哋可以生活得更加好。所以我哋唔好忘記喺我哋處理佢哋嘅行為問題嘅與此同時，我哋最緊要係記得咧，我哋要嘗試去諗下佢哋嘅利益，諗下佢哋需要啲乜嘢嘢。而今日咧，我就係希望可以喺呢個機會咧，話下俾大家知道，好多時候我哋可以嘗試留意嘅係一啲佢哋需要嘅乜嘢嘢啦噃。嗱，頭先黃醫生都講過啦，其實除咗藥物治療之外啦，其實喺智障人士嘅行為問題上面咧，我哋亦都會嘗試用一啲嘅方法咧去教導佢哋，或者去幫助佢哋去改變呢啲嘅行為嘅。咁而一種最常見嘅方法咧，我哋學術嘅名咧就叫做行為修正法。咁但係其實講白咗啦，就即係好似我哋教小朋友咁樣，係咪啊？獎獎罰罰。係嘛？做得好嘅時候，我哋就獎佢哋；做得唔好嘅時候，我哋就罰佢哋。喺處理一啲智障人士嘅問題行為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候會針對住佢哋某一啲嘅行為，係嘛？然之後就同佢哋講話嗱，你唔好再打人啦，係嘛？如果你唔再打人嘅，咁我今個禮拜咧就請你食糖，係咪啊？咁但係如果你打人嘅話咧，咁我今個禮拜咧可能就會罰你留堂啦，係咪啊？咁於是乎，我哋好多時咧，我哋經常用嘅方法咧，就係呢啲獎獎罰罰嘅形式啦。咁但係其實近年咧，越嚟越多嘅專業人士咧，就開始發現啦，原來我哋經常係用呢啲獎獎罰罰嘅形式咧，我哋嘅經驗話俾我哋聽啦，罰咧係好似有效過獎啊。尤其是咧，當佢哋嘅一啲嘅行為問題係嚟得好嚴重，或者係已經經歷咗一個好長嘅時間，好似都得唔到改善嘅時候。好多時我哋嘅傾向咧，就會係多去用一啲嘅懲罰，甚至有啲時候咧，我哋會覺得嗱，罰得佢越犀利咧，佢可能就越驚，係咪啊？咁當佢越驚嘅時候咧，咁就有機會咧，佢就會聽話啲，佢就會做少啲嗰啲問題啦。咁但係我哋又會留意到啦，當如果我哋開始越嚟越依賴用懲罰呢個方法去處理佢哋嘅問題行為嘅時候，我哋會發現啦。無論係我哋嘅情緒也好，或者係佢哋嘅情緒也好，想像到會唔會係好正面啊？仲唔會好正面啊？係咪啊？邊個中意俾人罰㗎？冇人中意俾人罰，係咪啊？邊個中意罰人㗎？冇人中意罰人嘅，其實係咪啊？咁所以可以
想象到，如果我哋經常都運用懲罰呢啲類型嘅方法嘅話咧，我哋同埋佢哋都會好唔開心。再加上就係我哋之間嘅關係咧，可能就會喺日復日之間咧係會備受破壞。咁於是乎，越嚟越多嘅專業人士咧就開始諗啦，其實我哋去面對佢哋呢啲嘅問題行為嘅時候，除咗不停咁罰佢哋，有冇一啲方法，有冇一啲其他嘅選擇係大家唔需要咁難受，大家唔需要咁唔開心，而大家嘅關係又唔需要咁備受破壞嘅咧？咁喺呢度咧，我就可以提一提大家，其實原來咧，如果我哋能夠花一啲嘅心思，嘗試多啲去了解智障人士嘅一啲嘅個人嘅特質啦，同埋佢哋一啲心理上面嘅需要嘅話咧，可能會幫到我哋諗到一啲其他嘅方法，或者一啲其他值得我哋注意嘅嘢，去幫到我哋去處理佢哋呢啲嘅行為問題㗎。嗱，例如包括啲乜嘢嘢咧？其中一樣嘢啦，心理需要係咪啊？好多時候有人會問我智障人士其實佢哋嘅心理需要同埋佢哋嘅情緒同我哋有冇啲咩分別㗎？你估有冇分別？其實係冇乜分別㗎，係咪啊？冇乜分別㗎，冇錯。佢哋喺智能上面或者理解能力上面可能會比我哋差啲，咁但係佢哋識唔識得唔開心㗎？佢哋會唔會唔開心㗎？佢哋需唔需要人哋關心佢哋㗎？佢哋需唔需要同佢哋身邊嘅人有正面嘅關係，有開心有良好嘅關係㗎？需要啊，係咪啊？再者啦，你估下佢哋需唔需要對佢哋自己有良好嘅自我感覺，有自信心，鍾意自己呢啲感覺嘅咧？需要㗎，係咪啊？同我哋一樣咁需要。但係我哋會發現，當呢啲嘅智障人士出現一啲唔同類型嘅行為問題，尤其是佢哋啲行為問題好嚴重，或者經常出現，或者好耐都仲係出現一啲解決唔到嘅行為問題，你哋可以想像到佢哋身邊嘅人對佢哋嘅態度仲會唔會好正面呢？好多時候唔會啦，係咪啊？好多時候面對住佢哋呢啲咁嘅行為問題，照顧者甚至家人好多時候覺得好辛苦，覺得好難照顧，覺得好難處理，少不免對於佢哋嘅態度就會越嚟越負面。與此同時，其實同佢哋嘅關係亦都會越嚟越差。所以好多時候咧，我自己都會聽到呢啲嘅智障人士咧，會真係識得同我去講話，阿姑娘，我知道佢哋好唔中意我㗎，我知道佢哋好憎我咧咁樣做㗎。其實我都好唔中意我自己咁樣做，係嘛？好多時候佢哋自己都會話到係，當其他人對佢哋嘅態度好負面嘅時候，其實佢哋自己對自己都會心灰意冷。於是乎有啲時候佢哋好唔中意自己，佢哋自己都會放屁，佢哋自己都會放棄，亦都可以想像到，當咁嘅情況之下咧，其實佢哋好難會有動機想去改變，係咪啊？無論你點教都好，硬係就係唔係好想聽，因為佢唔知點解佢要咁做，係咪？另外咯，有啲時候咧，我哋會發現呢一啲嘅智障人士咧，其實佢哋喺某啲嘅能力上面咧，係的確真係弱啲㗎。例如我哋會留意得到咧，好多時候佢哋喺控制自己嗰個能力上面咧，的確係會差啲，係咪啊？好多時候已經話咗好多次俾佢聽啊，嗱，唔好拍人，嗱，唔好拍人，嗱，嗰啲食物你唔食得嘅，嗰啲食物你唔食得嘅，重複又重複咁樣講，硬係佢哋就總係好似處理唔到，硬係就總係好似控制唔到自己咁樣樣。另外有啲時候咧，我哋會發現佢哋嘅專注能力亦都會差啲嘅，係咪啊？好似你哋今日咁樣樣坐定定喺度聽我哋講咁耐嘢，其實好多時候對於佢哋嚟講咧係好辛苦，亦都好唔容易。咁你可以想像啦，當你不停教訓佢、不停鬧佢嘅時候咧，其實可能頭嗰3秒佢都仲聽緊你講嘢，咁但係之後嗰3秒咧，其實佢就已經唔再係聽緊你講嘢啦。所以你講啲乜嘢嘢咧，你發覺佢都係聽唔入耳嘅。咁嗱，於是乎，當我哋去睇得到佢哋呢啲嘅能力嘅限制嘅時候咧，我哋要明白，如果我哋喺處理佢哋嘅問題行為嘅同時，我哋經常忽略佢哋呢啲嘅行為呢啲嘅能力限制嘅話咧，我哋好多時候咧係會無形中對佢嘅要求咧係過分地高，係嘛？過分地高，係嘛？你一句同佢講話嗱，唔准打人，你呢個禮拜內都唔准打人，係咪啊？其實係好長遠嘅事，亦都係好考意志力、好考自控能力嘅一件事。咁你可以想像，當你咁樣同佢講嘅時候，其實你就製造咗一個失敗嘅機會俾佢哋，係咪啊？亦
都無形中製造咗好多失望嘅機會俾我哋自己，會覺得點解佢哋做唔到？點解佢哋會失敗？點解我冇辦法獎佢哋？點解我又係要罰佢哋？呢啲情況咧，你會發覺經常都會出現啦。另外啦，一啲負面嘅生活經歷啦，例如一啲家庭嘅問題啦，又或者佢哋喺社會上面或者同其他人接觸嘅時候，其他人對佢哋一啲嘅負面態度，甚至乎一啲歧視、一啲敵意、一啲有傷害性嘅態度咧，其實咧都會對佢哋嘅心理咧造成咗好多負面嘅影響嘅。其中一個好大嘅負面嘅影響咧，就係會破壞咗佢對於其他人同埋自己嘅嗰份信心。久而久之，佢哋對於所有人都失去信心，對於自己亦都失去信心。可以想像到喺咁嘅情況之下，如果你埋去嘗試去處理佢嘅行為問題，但佢又唔信任你嘅，與此同時咧，佢唔會聽你講啦，係咪啊？佢唔知道點解要聽你咁講，佢唔明白你係對佢好，佢唔相信有人係為佢好嘅情況之下咧，佢哋就未必會願意去配合。咁所以好多時候咧，其實當佢哋冇辦法之相信自己有咁嘅能力去改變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會發現，無論我哋好多時候點樣教咧，總係好似勞心勞力，但係效果咧就總係唔係幾好嘅。咁於是乎啦，今日有幾樣嘢其實都想提一提大家。原來當我哋留意多少少呢啲類型嘅因素嘅時候咧，係可以直接幫到我哋去諗多啲點樣可以促進到佢哋更加去願意改變嘅噃。例如包括啲乜嘢嘢啦，其中一樣嘢就係我哋點樣去理解啦佢哋呢啲行為背後嘅動機啊，即係點解佢哋會有呢啲咁嘅行為。另外啦，就係我哋同佢哋之間嘅嗰個關係其實係點樣樣啦，係嘛？係好唔好呢？大家係有冇信任啦，或者係大家係明唔明白互相嘅感受等等等。咁呢一啲類型嘅咧，就係一啲喺心理學嘅角度入邊咧，我哋話咧係會好影響我哋教佢哋做啲乜嘢嘢，唔做啲乜嘢嘢嘅時候，究竟能唔能夠成功啦？嗱，其中一樣嘢頭先講到啦，就係我哋點樣去理解佢哋嘅行為背後究竟係出現一啲咩動機？咁好多時候我同啲家長啊，或者係一啲嘅照顧員傾翻咧，會留意得到咧，佢哋原來係咁樣去睇呢一啲嘅學員或者係呢一啲嘅舍友嘅一啲嘅行為噶噃。嗱，例如佢哋會覺得咧，佢哋有呢啲咁樣嘅行為問題，因為佢哋嘅性格問題咯，衰咯，懶咯，乞人憎咯，係咪啊？又或者咧係咧，佢哋唔肯去控制自己咯。其實明明唔係唔得㗎，就硬係佢唔肯啫嘛，佢唔想啫嘛。又或者甚至乎咧，有啲時候咧，我哋會覺得佢哋有啲時候做呢啲嘢咧，好似喺度故意為難你，係咪啊？故意令到大家嘅生活都唔好過，故意令到大家嘅日子都唔好過。咁於是乎，我哋可以留意得到啦喎。嗱，當我哋如果係用一啲咁樣嘅方法去理解佢哋嘅行為背後嘅動機嘅話咧，你覺得你會唔會好開心咧？唔會啦，係咪啊？你覺得你會唔會仲好中意佢咧？難啲啦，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會話咧，原來咧，我哋點樣去理解佢哋呢啲行為問題背後嘅動機咧，其實都好足以咧改變我哋嘅情緒同埋我哋對佢哋嘅態度㗎。相反，如果我哋對佢哋呢啲問題行為嘅理解，可能係我哋覺得係因為佢唔係好識得表達自己嘅感受。其實係可能佢唔係好適應到一啲嘅改變，或者其實佢唔係好明白佢呢啲嘅行為會為其他人帶嚟啲咩影響嘅時候咧，我哋會發覺我哋能夠體諒到佢哋嘅時候咧，會係多一啲。相反，如果我哋經常都覺得佢哋呢啲嘅行為問題好似直接咧喺度挑戰緊我哋嘅極限，直接喺度挑戰緊我哋嘅耐性，直接喺度為我哋生活嘅壓力百上加斤嘅話咧，我哋好容易咧就會跌入咗一個情況之下咧，我哋會發覺我哋冇乜耐性去處理佢哋嘅問題，係咪？我哋好容易會嬲，我哋好容易咧就會覺得總之罰到佢肯聽肯理佢為止。咁好多時候我哋就會跌入咗一個咁樣嘅陷阱嗰度啦。咁於是乎，其實我哋可以點樣較為正面啲去理解翻佢哋呢啲嘅行為問題背後嘅動機其實係啲乜嘢嘢咧？嗱，其實講得清楚一啲咧，佢哋背後嘅一啲嘅動機咧，好多時候咧係離唔開兩樣嘢，係咪？第一樣嘢就係有一啲嘢佢哋好想要，但係得唔到㗎。例如身邊人嘅關心啦，
身邊人嘅明白啦，又或者甚至係一啲佢哋好中意嘅嘢，佢哋好想要嘅嘢，佢哋得唔到。另外啦，有啲情況之下咧，其實佢哋呢啲嘅行為咧，係反映緊佢哋想去逃避一啲嘢，或者避開一啲佢哋唔中意嘅嘢，係咪啊？例如避開一啲佢哋唔中意嘅事啦，避開一啲其他人對佢哋嘅一啲嘅要求，而佢哋唔中意呢啲要求，或者佢哋冇信心面對呢啲要求啦，又或者佢哋避開一啲其他人對佢哋嘅批評，或者佢哋以為人哋對佢哋嘅一啲批評，或者一啲嘅唔接納。咁所以其實講穿咗啦，佢哋呢啲嘅行為問題好多時候咧，其實係一種表達嘅，係一種方法，係佢哋用緊呢啲嘅行為去話緊俾我哋聽，有一啲嘢佢哋好想要可以得到，或者好想要可以避開。咁於是如果我哋能夠用一個咁樣嘅角度去理解佢哋嘅呢一啲嘅問題行為嘅話咧，咁我哋可以做到嘅嘢咧就多啦，係咪啊？我哋可以喺佢哋嘅同我哋嘅日常嘅接觸上面，多啲用我哋嘅方法去表達俾佢哋知，啊邊個，我知道你想要啲乜嘢嘢，係咪啊？我知道你好唔想要啲乜嘢嘢，我知道呢啲咁嘅情況之下你好唔開心，我知道你得唔到呢一啲嘢嘅時候你好唔開心，你用你嘅方法去話俾佢知道你明白佢，同埋你能夠諒解佢，同埋你能夠體會佢嘅感受，好多時候已經係好重要嘅第一步。而另外一樣嘢啦，就係當如果你能夠識得去俾佢知道，啊有啲嘢我知道你係想要想得到嘅，例如人哋嘅關心、人哋嘅關注，係咪啊？咁但係咧，我想話俾你知道，依家你用緊嘅嗰個方法咧，唔係好 work 㗎，係咪啊？你用緊嗰個方法咧，未必會攞到你想要嘅嘢。不如等我教下你，用一個更好嘅方法，更好嘅方法去攞到你哋想要嘅嘢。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哋會發現咧，我哋可以攞到佢哋嘅注意力會多翻啲㗎，係咪啊？佢哋會開始發現，原來我哋唔係同佢哋對，係咪啊？我哋唔係要同佢哋企對台，係咪啊？我哋係嘗試想同佢哋企同一陣線，想俾佢哋知道，我哋知道咗佢哋嘅需要係乜嘅時候，我哋想幫佢哋一齊去諗一啲更加好嘅辦法，攞到佢哋想要嘅嘢。於是乎，你就可以有好多地方入手啦，係咪啊？你可以話俾佢知嗱，你想要人哋多啲關心你，係咪啊？你想要人哋獎多啲你想人哋讚多啲你，咁你有好多嘢可以做嘅噃。咁你可以學習好多唔同類型嘅嘢啦，係咪啊？例如你可以教佢哋點樣去表達佢哋嘅情緒，用唔同嘅方法表達佢哋嘅情緒。你可以教佢哋點樣去處理佢哋嘅情緒，去宣泄佢哋嘅情緒，係咪啊？你哋亦都可以教佢哋點樣去面對問題，點樣去交朋友，點樣去面對壓力等等。呢啲通通咧都係一啲你哋可以嘗試去教到佢哋嘅嘢。其實方法係唔重要，最重要嗰樣嘢係乜嘢嘢呢？係乜嘢咧？你估下，會係乜嘢？有冇人估到啊？係關係，係咪啊？嗱，因為呢個社會上面咧，樣樣嘢都講關係噶嘛，係咪啊？我哋而家都知道。咁而咧喺智障人士生活入邊咧，其實佢哋都好講關係噶。嗱，如果你哋有啲經驗嘅話咧，你哋都會發現咧，好多時候咧，佢哋唔同嘅人同佢哋嘅講嘅嘢咧，會有唔同嘅效果嘅喎。就算講嘅係同一番説話，係咪啊？如果佢哋中意嗰個人嘅話咧，佢哋會中意聽多啲，係咪啊？如果你唔中意嗰個人嘅話咧，話知你講得幾好聽，佢都唔中意聽你㗎，係咪啊？咁於是乎咧，我哋話咧，原來到最後最關鍵嘅嗰樣嘢，就係我哋同佢哋嘅關係啦。於是乎，我哋可以想像得到，係咪啊？當我哋去面對呢啲智障人士嘅行為嘅時候，其實當然我哋嘅心係好想對佢哋好啲㗎，係咪啊？我哋都好關心佢哋。咁但係佢哋呢啲嘅問題行為，好多時候咧，為我哋家人或者照顧者咧，其實帶嚟好多唔同類型嘅壓力，係咪？佢哋嘅呢啲行為問題可能會傷害到佢哋自己，我哋會好擔心佢哋。佢哋會傷害到人哋，我哋又會好擔心，係咪啊？有啲時候佢哋呢啲嘅行為喺公眾場所入邊出現，會令到好多其他身邊嘅人用一啲好唔好嘅眼光望佢哋，係咪啊？呢啲嘅眼光有陣時係好冷漠嘅。係咪啊？係充滿住唔接納嘅，甚至充滿住唔接納嘅。喺呢啲咁嘅情況之下，其實我哋係身邊嘅人，有啲時候喺佢哋隔離，我哋同佢哋一齊去承受呢啲咁嘅眼光，
同佢哋一齊承受呢啲咁樣嘅態度咧，其實我哋自己日常積落嚟嘅壓力咧，的確會唔少。咁所以我哋話，如果我哋要嘗試去幫到佢哋真係處理到呢啲嘅問題行為，其實我哋都要嘗試去諗下，我哋有啲咩方法可以同佢哋建立更好、更正面嘅關係。其中一樣嘢係乜嘢嘢呢？就係首先喺照顧其他人之前，我哋要照顧咗我哋自己先，得唔得？各位嘅家人、各位嘅照顧者，唔好唔記得你哋都係人，係咪啊？你哋都有你哋嘅限制，你哋都有你哋嘅情緒。於是乎喺照顧佢哋呢一啲嘅行為問題嘅與此同時，如果我哋都能夠多啲照顧自己，係咪啊？問下自己咯，對上嗰次幾時為自己做咗啲自己中意做嘅嘢啊？對上嗰次幾時為咗自己嘅健康去做多啲運動，或者食多啲好嘅嘢啊？定還是已經好耐冇試過做呢啲嘢啦？咁要諗下咯，係咪？咁於是乎，我哋嘅第一步，首先照顧自己，首先處理咗自己嘅壓力先。然後啦，我哋要嘗試花多少少嘅時間，用多少少嘅耐性，去多啲去了解佢哋。每一個智障嘅人士都係好獨特，都係好獨立嘅。佢哋嘅個性啦，佢哋嘅能力程度啦，同埋佢哋嘅心理需要都係好唔同。喺呢度我唔能夠同你哋一一講解，但係我估計咧，如果你對佢哋有啲認識嘅話咧，你都會發現你面前嘅呢位智障人士嘅人都有好多獨特嘅地方，都有好多唔同嘅需要。只要你能夠照顧好自己，你會發現你有多咗心力去留意佢哋嘅需要，去俾多啲耐性佢哋。於是乎，你就會發現你可以同佢哋建立一啲更加正面嘅關係。與此同時啦，正面同健康嘅關係咧，我哋話咧，其實亦都唔係一面倒嘅，唔係話我哋錫晒佢哋、呵晒佢哋、就晒佢哋就算，係咪啊？有啲時候我哋都要對佢哋有啲合理嘅要求，因為如果當我哋過分遷就或者過分保護佢哋嘅時候，就好似啲小朋友咁樣啦，係咪啊？你過分遷就、過分保護佢哋嘅時候咧，佢哋會開始諗唔到自己能夠點樣做得更加好，乜嘢都靠晒你，係咪啊？佢哋唔會對自己有信心，因為所有嘢都係你安排晒，所有嘢都係你揀晒嘅時候，佢哋自己未試過，好多嘢都未試過嘅時候，佢哋都冇辦法建立信心嘅。咁所以我哋話，當我哋嘗試去同佢哋建立一個正面嘅關係嘅時候，我哋對佢哋嘅唔同嘅要求啦，都要合理，係嘛？唔係樣樣嘢都就，有啲時候都要嘗試俾佢哋自己去做下。與此同時，我哋俾佢哋嘅指令啦，係要好清晰嘅。係咪啊？乜嘢為之含糊嘅指令啊？你乖啲啦，係咪啊？點樣含糊法啊？喂，咁點先為之乖先得㗎？係咪啊？即係如果我有一日唔打人，但係聽日打人，但係後日打翻人，咁樣算唔算乖咧？係咪啊？咁其實即係點咧？係嘛？好多時候對於佢哋嚟講咧，其實個理解上面咧，呢啲地方就會有困難。咁所以我哋話，如果我哋要教佢哋嘅話，我哋嘅指令同埋我哋嘅要求咧，都需要非常清晰㗎，係咪啊？你需要能夠話俾佢哋聽嗱，我想你咁樣做，我想你喺今日之內咧，我哋嘗試同其他人做個好朋友，係咪啊？我哋唔好拍人，亦都唔好鬧人，我哋試下一天，我哋做咁樣嘅事，做到咧，我哋就已經係好叻啦，我哋就已經係好乖啦，咁樣就好清晰啦，係咪啊？咁樣你就會知道。佢哋明白你哋想要佢哋做嘅係啲乜嘢嘢，然後做咗之後咧，又會有啲乜嘢嘢好嘅效果啦。到最後，其實咧，佢哋智障人士嘅生活入邊咧，其實係包括咗好多好多嘅人㗎。嗱，除咗我哋今日在座咁多位人士啦，我哋有精神科醫生啦，我哋有心理學家啦，我哋會有社工，我哋有啲前線嘅工作人員，亦都會有家人。其實我哋呢一班人咧，都係一個團隊。於是乎，我哋話咧，有啲時候更重要嘅就係我哋如何去處理呢啲智障人士嘅行為問題咧。我哋唔好覺得自己係孤軍作戰，係嘛？因為其實我哋透過同一啲唔同嘅人，佢哋生活上面都有恆常接觸嘅唔同嘅人咧，其實我哋可以組成一個團隊，透過溝通同埋合作，我哋可以互相配合，我哋可以一齊諗一啲唔同類嘅方法。包括藥物嘅治療，或者行為嘅治療，或者喺屋企入邊我哋點樣去配合嘅。與此同時，我哋可以諗到更多嘅方法去幫到佢哋去處理呢啲嘅行為問題。咁於是乎，我哋亦都會可以發現咧，當我哋講嘅説話同埋
屋企人講嘅説話都係一致嘅時候咧，智障人士就唔會咁難適應啦，係咪啊？好多時候翻到屋企係一件事，去到中心一件事，翻到宿舍又另外一回事，其實真係相當難適應，係咪啊？咁但係如果我哋能夠溝通得好啲，我哋就可以營造一啲更加一致嘅環境，更加一致嘅氣氛，更加一致嘅方法去教導佢哋呢啲嘅行為點樣先至可以變得更加好啦。咁嗱，因為時間關係咧，咁我諗今日我都唔阻大家太多嘅時間，咁我呢度嘅分享咧就去到呢度。咁餘下嘅時間咧，或者都俾你哋問下一啲你想問嘅問題啊。好多謝蔣小姐嘅分享㗎。